日咧遲咗餵爸爸，總算落嚟見到佢。琴日就唔肯食啦，希望喺今日肯食啦，都唔知咩事，好古怪㗎佢。真係啊！好啦，小白唔阻你啦，你睇下佢好八卦㗎，一聽到聲咧佢又停低㗎。不過正常嘅，因為佢驚有人襲擊佢啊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唔阻小白啦，記住乖啦。好似話今晚會掛風球啊，你都要小心啲啊，小白。小白小心啊！係啊，同你講啊。係啊，又八卦啦。好，唔阻小白食嘢。